嗨，大家好，我哋又見面，你一見我，你又發，我又發，大家就一齊發啦喎！你健康，我健康，大家一齊健康啦。咁啊，今日咧想同大家咧分享一樣嘢咧，叫做陰德貴人符。咩叫做陰德咧？坦白講咧，係好注重，因為我哋人睇唔到陰嘅嘢，只係睇到陽間嘅嘢，陰間嘅嘢我哋睇唔到。咁樣陰德嚟講咧，你做咗好多善事，累積嘅福報，有啲係叫做功德。但係陰德嘅嘢咧，你咧係回向俾你嘅祖先啊，回向俾啲七月啲十方好兄弟啊之類嘅嘢咧，呢啲係陰德。第二嘅陰德就係講你前世得嚟嘅果報咧，因果咧，所以今生咧你哋咧就容易揾到食。咁樣有啲人咧，今生咧投胎咗過嚟做人嚟講，有啲就好艱難揾食，所以有人咧人比人就激死人。咁樣咧今日咧我出呢個符俾你咧，好勁嘅，大家睇到冇？嗱，清楚冇？清楚啊！呢個咧係叫做陰德貴人符，紅色嘅呢個 ，OK？ 呢個紅色嘅呢個認清楚佢啲有城隍爺，有大伯爺、二伯爺有孝子，有金錢伯嘅，睇到冇？睇到好清楚啊！陣間我會解釋5位點解會喺呢張紙貴人符呢度，去幫助你乜嘢？我我會一一介紹、解釋俾你哋聽。嗱，呢個係綠色嘅，佢係兩兄弟嚟㗎呢個呢張係叫做陰陽符嚟㗎陰陽符功德陰陽符同埋陰德陰陽符我想俾大家知道下先。所以呢個咧佢係一齊嘅，大家睇到啦。所以我介紹呢個俾你哋咧，點解咧？佢嘅陰德嘅功效咧，就係咧有貴人咧，第一自動嚟幫你哋。第一個，但係個陰德咧，你做咗之後咧，你做俾自己，你陰德要做俾自己，你唔好做俾人哋，唔係益咗人哋。呢個係專做俾自己嘅運氣提升嘅。咁樣第二咧，佢幫你化嗰啲阻隔，同埋破咗嗰啲衰運，同埋衝住你嚟嗰啲人咧，幫你破咗佢。做嘢唔需要喺度棘實，仲有咧做事有推動力。升職加薪機會大，合作成功機會高。再落嚟咧就幫你開埋你嘅財庫，開埋你嘅財富唔係財富財庫財富OK。仲有旺你嘅財路，甚至乎旺你嘅客仔，同埋旺你嘅家人，旺你嘅太太，旺你嘅仔女，旺你嘅老公，旺你爸爸媽媽，旺你嘅阿爺阿公阿婆婆婆。仲有錢容易嚟，好難走，收得到，所以訂單都變好多。破小人又可以，專科破小人嘅呢個破嗰啲惡意同埋背後是非去幫你破嘅，同埋穩定你家庭同埋健康同埋保平安嘅。所以咧呢個符嚟講咧，陰德貴人符佢好嘢，因為有幾位勁抽嘅嘢幫你所以我再俾你睇多一擺呢個貴人符嗱，睇到冇陰德貴人符睇唔睇到嗱，睇清楚啦，睇到好清楚啦，好清楚啦。你金龍軒買金龍軒，請你哋去金龍軒購買，喺金龍軒嗰度買，金龍軒或者 GTK 嘅 App 嗰度購買。咁樣咧，中間咧有個城隍爺嘅喎，嚟中間有個城隍爺，睇到呢個就係城隍爺啦。青色呢個都一樣㗎因為佢係用陰陽嚟行嘅。中間呢個都係有城隍爺嘅，中間呢個都係城隍爺，睇唔睇到？睇唔睇到？城隍爺城隍爺嘅意思係幫你咩咧？勁勁抽
咁我做咗功課啦，我就做咩都好都要做功課。咁樣咧，城隍爺嘅功效咧，制服啲邪靈、陰靈、遊魂野鬼，甚至乎冤煞，佢會幫你擋開呢啲咁樣嘅衰嘢。城隍爺，因為我哋人啊行衰運啊，俾鬼跟啊都有㗎。OK， 所以咧仲有幫你隔開嗰啲陰煞，同埋咧陰冷嘅氣場係幫你化解。仲有防止靈體喺度搞震冇幫襯，針對你，甚至乎附身附體，你盡量清咗佢。行完清啊，去完白事啊，你就用佢，真係㗎呢樣嘢，你用佢，記住啊，有紅色有青色啊。如果去過白事翻嚟嘅人咧，記得用18張，或者用20張掃身。掃咗身之後咧，攞火化咗去。如果唔攞火化，抌喺垃圾桶就得噶啦。可以喺嗰個入邊掃又得，喺車房掃又得，你中意。入咗屋掃都得，冇嘢嘅。佢將啲衰嘢黐喺張紙嗰度嘅啫，要記住喎。所以咧，佢會呢個城隍爺仲會指你嘅災難擋災難，因為而家我同你講啊，山泥傾瀉啊，或者水災啊，分鐘都嚟嘅。我同你講，我同你講地震啊、火山爆發啊，全部山林火燭啊。好多啊，同埋火災啊，好多啊！而家天災人禍好多，意外啊、馬路啊，好多車禍啊，死到直啊，都唔知發生咩事啊，白死有啲。佢可以幫你擋災，而且咧，佢可以阻斷啊，有意外突發事情幫你，唔好有突發事情喺你身上發生，佢盡量幫你擋得到梗係好啊，擋唔到都冇辦法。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就係咁嘅意思。所以咧，係減輕你嘅血光之災，同埋事故同埋衝犯，甚至乎仲可以化解咧，即係有啲非死，即係意外非命啊、災禍嗰啲嚟啊，去盡量幫你化解，非利橫禍啊，你明唔明啊？我哋好驚遇到呢啲嘅出門 ，OK， 同埋黑小人、禁止暗害背後督你背脊，謠言講喺度攻擊你。同埋咧，仲有喺你做工嗰陣時、翻工嗰陣時，有好多你嘅同事喺度針對你講嘅是非佢可以 block 你嘅。仲有咧，仲可以做反制，你可以反制佢嗰啲惡行你會穿佢嘅煲嘅，而且咧唔會咁容易受困。所以城隍爺咧，除咗呢幾個效果嚟講咧，佢嘅功能咧，仲有夜晚有時揸夜車你哋做夜班或者行夜路夜街白沙馬欄之類嘅嘢咧，煩到嘢翻嚟你可以用佢，而且咧做咩都好，總之要小心啦，你明白冇？仲可以咧安定嘅魂魄，同埋咧唔好俾嗰啲魂嗰啲嗱喳嘢走嚟走去搞亂你當攤，佢會收復呢個孤魂野鬼，同埋呢個靈魂甚至佢穩定嘅咧。佢呢個陰陽係唔平衡，佢幫你平衡呢個陰陽，所以避免發惡夢扎醒夜驚半夜喊蘇蝦，你係用佢噶。所以呢個符嚟講陰德貴人符佢功效係好好用嘅，呢個功效。大家睇到佢有紅色有青色記得所以咧，我就同大家講，有陰氣嘅地方你就用佢。書館都好陰嘅，你知你可以攞3張摺俾你放喺書包度，帶俾小朋友帶翻學。你哋皮包都係你嘅公事包咁樣你公司一時會有嗱喳嘢你驚你袋住3張，跟住你又放3張喺你櫃桶。最緊要3日換一次，3日換一次，記得唔愛燒唔使燒，攞咗去掉咗去，啲嘢冇咩咁搞你嘅，試一試。而且咧，佢會制止啲亂嗰啲啲阿飄嗰啲咁嘅嘢嘅，仲可以斬嗰啲偏向偏激亦可以幫你化解你嘅偏激。而且咧，極端嘅人咧，佢亦可以幫你化解。你遇到極端嘅人，或者你身邊有極端嘅人咧，好，你可以幫你化咗佢，或者自己好極端、好固執、好硬頸，佢都可以幫你化咗佢嘅。跟住咧，仲有避免有貪念嘅反應
一時人啊唔貪心唔得嘅，一時太貪心個頭又唔得，所以你會阻止你嗰啲唔好嘅嘢。保持咧做咩都好，你會好清晰嘅判斷力，會幫助到你嘅。唔走邪途，最緊要一樣嘢。所以咧正職嘅人咧，或者係咩都偏門嘅人啊，你哋做生意好容易揾到錢。所以落嚟咧就係大伯爺啦，因為佢肚嗰隻大伯爺。依個咧邊皮嗰隻大伯爺啊，睇到呢個咪大伯爺咯，睇到啦嚇，呢一個大伯爺 ，OK。大伯爺咧，佢可以撇邪制陰，壓制啲陰靈、陰煞同埋咧，佢會阻止嗰啲遊魂野鬼啊、孤魂野鬼度搞震你啊，佢可以避一避，佢幫你化咗佢。而且咧，夜晚黑啊，又靠近啲靈體嘅嘢啊，或者黐喺身啊，佢都幫你擋咗佢，佢幫你化咗佢，同埋收煞護身，佢都可以做到嘅。咁收險咧就嚟咧嗰啲嘢咧就係講咧對方啊衝殺你啊，或者係病殺啊，或者係講唔好嘅嘢喺你身邊靠近你啊，佢會幫你化解。而且咧你發咩夢都好，佢亦可以幫你化解嘅。有時敏感嘅人咧，佢可以幫你搞掂佢嘅。所以咧去防止有傷害你即係講有時有人出陰招嚟出賣你甚至乎匿喺你後邊惡意攻擊你同埋無端端好多嘢衰嘅嘢會落喺你嘅身上你就要用呢種符嚟化解噶。所以一時嘅嘢夜晚我哋出去嗰陣時出夜街，頭先我所講啦，佢都會保護你哋嘅。所以講咧應酬即係講或者係講去飲酒或者係行夜市一時有啲人會遇到啦，即係體質唔好或者無端端會遇到你，呢個都可以化煞，減輕你嘅驚同埋減輕你嘅心浮氣躁呢佢都幫到你嘅。大伯爺佢係好好嘅，所以減少啲一啲好粗魯壓迫感同埋咧阻止咧即係講嗰啲衰魂陰性嘅衰魂會連續發生咧，你就會幫你擋咗佢嘅。所以一時我哋要靠努力，你明白冇？唔貪，最緊要唔好貪。所以大家要記得，所以大伯爺佢嘅功效幫助到好多人，又可以賜財俾人哋。咁再落嚟都係二伯爺啦。二伯爺咧，范將軍嚟講咧，佢直接咧壓制啲陰煞嘅，同埋兇煞嘅，佢都有壓制嘅。而且適合咧嗰啲嘢咧，邪靈喺度搞震冇幫襯佢可以幫你化解，可以止災、斬小人控制嘅成個局面佢都可以幫到你嘅，你明白嗎？所以咧做咩都好唔好嘅嘢咧係幫你化咗去嘅。所以孝子都係一樣，孝子都係幫你化咗嗰啲唔好嘢莫名其妙嗰啲招嗰啲靈體嗰啲嘢咧，因為我哋人冇做呢個陰德。如果我哋做陰德嘅嚟講自己做嚟講係好好用嘅，你明白冇？所以你哋可以用呢個陰德因為陰德嚟講咧，因為做咗之後咧，好多人中馬標做生意嘅人咩都得，都可以用到佢。所以你哋要記得你用尤其是做手術驚做手術或者做手術成唔成功驚或者上班interview返工遇到啲學神你全部都可以用到佢嘅。所以呢啲嚟講咧，佢除咗仲有孝子同金錢帛咧，佢都係幫到你咧。做咩嘢咧？就係錢財嗰方面，佢幫你化解呢個功德，呢個陰德同埋功德。因為我哋落咗呢個經咒喺入邊嚟講咧，陰德咧我哋好多人都唔識做，而且你哋去俾女人哋做，俾錢人哋做，唔知有冇做到，你自己都唔知。咁樣你倒不如做翻俾自己咪仲好？呢啲有經濟，呢啲好經濟一次用10張或者18張或者20張，日日掃身體，將身體唔好嘅負能量、唔好嘅磁場全部洗咗去。你明白冇？咁樣咧就去到邊度咧都有貴人，尤其錢財好重要。做生意嘅人你用去係好好用。所以呢個咧我喺金龍軒推出咗之後我賣到好好賣。所以咧我就今日我再介紹俾你哋去買。有小人陷害你哋有啲人睇你唔順眼咧，針對你嗰啲人咧，你明白嗎？惡性
攻擊你嚟講咧，你就用呢個符嚟幫你化煞，因為佢呢個咧紅色同埋青色咧係兩樣嘢係好重要嘅配搭嘅，所以呢個可以用10張加埋落嚟，你可以順住時鐘嗰個數，咁樣數又得，咁樣數又得，順住時鐘轉又得，咁樣數下去，咁樣數一數去，跟住攞火燒咗佢。如果你唔攞火燒嚟講咧，你可以直接抌去垃圾桶。所以咧，金錢帛係賜財嘅，係俾財嘅金錢帛。嗱，依個咪金錢帛咯，睇到咯，你睇依個咪金錢帛咯，依個咪金錢帛咯，依個咪大伯爺咯，依個大伯爺咯，依個咪2伯爺咯，依個咪孝子咯，依個咪城隍爺咯。所以我去有依個經文啊，嚟幫你推動嘅。所以愛橫財嘅人啊，愛中馬標嘅人啊，你唔少得到佢。我偷偷地同你講啊，我好多客仔中標，佢都係掃依個嘅。其實好多貴人符，我嘅貴人符好多都係人哋攞到個財氣，見仁見智。所以講咧，呢張陰德貴人符嚟講咧，自從我出咗嚟講咧，佢咧就變咗十方財運利嘅，同埋陰陽日夜咧進斗金。所以講呢個咧又有五鬼將軍運財俾你速速而到嘅，所以又有牛頭馬面啊！如果有嘢搞你嚟講咧，呢個牛頭咧可以幫你化解。呢個牛將軍，呢個又係馬將軍，睇唔睇到馬將軍？所以咧，呢兩張符嚟講咧，我喺金龍天我好賣，我都希望你哋用。尤其是有病痛嘅人啊，係前世帶落嚟，所以今世有好多病痛，一時我哋食藥，日日都食藥。老實講，有啲食咗藥嘅腳有水腫，尤其是水腫嗰啲啊，面腫啊、身材腫啊，無端端一發肥啊、一下肥啊，你係用去啊，因為嗰啲係叫做負能量喺你嘅身啊，磁場唔好喺你嘅身喎，所以你嘅手啊成日有麻痹啊，有胃痛啊。有鼻哥敏感啊、鼻竇炎啊、喉嚨啊唔舒服啊、前列腺啊，甚至乎子宮生水瘤啊、血流啊、嗰啲咁嘅嘢、耳鳴啊、手有痹嗰啲啊、背脊酸麻全部痛啊，你又係用呢種嚟幫你醫病都得㗎，因為可以醫病。不過講到晒啊，醫病還醫病啊，有病要睇醫生。但係我哋人點解會有病？點解我哋人會行衰運？點解？就係因為我哋嘅磁場，我哋嘅運氣唔好，我哋就可以用呢個化解咗佢，洗咗身上嗰啲烏煙瘴氣。點解咁多人沖花水，沖咗花水都依然冇效果？有啲人沖咗花水就好好，點解？有啲人沖酸甘水，有啲人沖檸檬水，都希望有啲人沖花水，就希望佢自己嘅運氣提升。呢個係提升你嘅運氣嘅喎。老實講啊。去提升你個運氣㗎，佢唔係淨係一樣啊，係兩樣配搭㗎，你哋要搞清楚啊，唔好淨係用一種啊，我用兩種啊。所以啊，你哋如果係講唔想行衰運咧，你就用去，起碼咧有咁多將軍有城隍爺睇住你啊嘛。如果想行衰運都艱難咯，啱冇先？可以幫你化解就化解，整定就整定啊，冇辦法，係咪咁講先？咁樣有好多嘢我哋可以即係講未發生嘅嘢，我哋做咗先，綁咗先，避險先，避開嘅劫，避開嘅難，呢樣嘢就好好用啦。所以大家要記得啦。所以你去買咧，你去呢個金龍軒嗰度買，或者喺 GTK 嘅 App 嗰度購買，就可以幫你即是講幫你化解你唔好嘅嘢。如果要做馬標嘅人啦，我正財又順利啊，偏財賺錢啦。橫財咧，你執一時中咧，你不妨試一試，見仁見智喎，好冇啊？所以今日介紹呢個俾大家啦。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啦。希望你哋記得喺金龍軒嗰度買，記得咯喎，好嘢唔好執輸啊，唔係執輸行頭就慘過敗家噶啦。拜拜。所以你哋要記得去金龍軒買。頭先我講咗啦，啱冇先？咁樣呢個咧接引貴人符咧，陰德貴人符嚟講咧，佢係叫做暗中保護你嘅意思，係叫做陰德貴人符。
咁樣有陰德貴人呢，係屬於無形嘅默默嘅協助你、幫助你呢樣嘢，無形嘅力量嚟幫助你，力量幫你同埋機緣去幫助你，所以呢個係好好用嘅呢個呢個貴人符，所以你哋要記得用佢嘅，記得喎，呢個係青色嘅呢個青色同紅色你哋知道啦，唔使我再講呢樣嘢咧，佢嘅功效係咩咧？功能咧，去幫助你嘅前世嘅善緣以前你前世做好心嗰陣時所累積嘅得分幫助你今世做嘢順利，而且仲係無形嘅無形界有冇聽過無形界無形一個界限即係講扶持你。同埋佢可以賜你福報，同埋咧呢個咧隱藏你嘅貴人貴人嘅線幫你拉貴人嘅線，呢個貴人嘅線嘅經咒我同你講 ，OK， 等你咧俾你困難嘅時候，當你困難嘅時候咧，有貴人暗中托住你、扶持你、推動你、幫助你嘅意思。所以咧，亦可以幫你擋災、化險為夷，唔會俾你一味衰落去、跌落去嘅意思喎。所以咧，呢個陰德貴人符真係好好用嘅喎，真係㗎，又有地藏王經喺入邊㗎。但係呢個就紅色啦 ，OK， 大家知道OK 所以咧係化解咧無形嘅阻頭阻勢嗰啲無形嘅力量去阻你去咗啲衰運甚至乎咧，佢仲可以鎮煞，因為佢有5位喺度嘛，有呢個城隍爺，有大伯爺，有二伯爺，有孝子伯爺，同埋呢個金錢伯都幫你，同埋有牛頭馬面都會幫你嘅，同埋5鬼運財都會幫埋你，所以咧做咩都好，佢係無形嘅力量、負能量去幫你斬咗佢先。都有用到佢啦，因為我哋要用陰符嚟推嘛，所以陰符嚟推嚟講咧，我哋咧就要講到即是話齋，做咩都好，我哋一時明嘅唔得，我哋有一種暗嘅嚟推動佢，冇辦法 ，OK。而且咧呢樣嘢咧可以幫你擋走咗啲莫名其妙唔順嗰啲嘢咧，同埋總之棘住你，佢就幫你化咗佢噶啦。所以咧亦可以幫你咧十方來財嘅意思，亦可以幫到你喎。所以咧條路咧個財路咧唔會咁坎坷，仲有咧幫你打開你個財庫啦，甚至乎等你條路更加順利啦，幫助到而且咧賺錢嘅機會一味嚟，唔好俾你停。而且咧仲會主動咧有客仔會自動上門嚟揾你，同埋合作同埋資源嘅幫助到你揾到嘅。所以呢樣嘢咧就係隱藏嘅財氣，隱藏嘅財氣幫助你，暗中嘅財氣幫助你，我哋就可以用呢種接印陰德貴人符。好多人唔識用嘅陰德貴人符，識嘅老人家好多識老人家，但係好多老師傅已經冇在啦。新嘅係唔識呢啲嘢嘅，有樣學樣冇樣就學和尚你明白我講咩嘛？同和尚借梳嘅意思啦。好多人佢唔識去分析呢個符。點樣呢個貴人符佢嘅好處喺邊度？10個做直播都講招財，我夠係招財啦！招貴人，咁樣你淨係講招貴冇用嘛？你有個意義喺度，你有 boy， 你有講個 boy 喺度，你冇 boy 你攞嚟用係冇用嘅，冇人哋去賣貴人符，你又學人哋賣貴人符唔啱嘅。咁你又賣貴人符，你識得點樣去運用？你要落貴人符個經咒，每個師傅落嘅經咒都唔一樣，各師各法，各人各做法嘅呢樣嘢。所以點解我哋呢個貴人符咁好買？呢個陰德呢個貴人符，我真係我哋賣到爆廠啊！老實講，好多人揾因為點解？佢自己唔識做陰德，只係曉點燈。你明白？佢揾啲師傅做陰德，個師傅問你做咩陰德佢個師傅會問翻你佢會問翻你嘅。咁我哋人有功德嘛，
咁樣都係因果循環，一定係有陰德㗎啦，係咪先？咁你功德圓滿，咁你陰德唔圓滿，咁你就要去做好俾自己。你出錢俾人做，人哋唔知有冇做，你睇唔到。你自己做俾自己，你自己感覺到，你會睇到。掃幾下個頭，掃幾下個面，掃一掃個身體，你就可以化咗去。你唔可以化，你接起嚟抌喺垃圾桶就搞掂㗎啦。好好用嘅呢樣嘢，做生意、做投資啊、做買賣啊、打工啊、學生啊，乜嘢都可以用。小朋友蘇蝦都可以用，嚇到啊即係講震驚啊！同埋鎮宅王宅呢樣嘢都可以做嘅，招貴人乜嘢都可以做。所以講咧，尤其是小人嚟到咧，我啲貴人符冚唪唥咧，小滿金啊，或者係講銀票啊，好多差唔多100%咧，全部幫你化小人當小人嘅，擋晒嗰啲小人嚟嘅。有啲勁嘅小人咧，你係用幾種貴人符嚟擋啊，真係嗰啲好勁嘅嗰啲羅拔嚟嘅嗰啲，真係好緊要嘅。所以幫你擋啊，唔好俾你嘈交咁多。同埋避開啲是是非非避險，所以咧陰德貴人符咧最緊要係幫你擋最後嗰一刀啊！點解背脊俾人督啊？我哋做工啊，成日督背脊啊，依樣嘢就發揮咯，依樣嘢，依兩樣嘢就勁啊！依兩樣嘢就勁啊！我哋最驚俾人督背脊啊，就係依樣嘢，依兩樣嘢幫你化解，去幫你避開避啊！避得幾多就幫你避，閃得幾多就幫你閃，所以遠離小人啊！侵啲正能量嘅人啦，老實講，負能量嘅人你哋唔好侵咁多，酒肉朋友你唔好侵咁多，老實講，做生意嘅人你侵多啲，花天酒地嗰啲你唔好去侵，賭錢嗰啲人啊，你哋都要注意，難賭嗰啲唔好講啦，哎呀，賭多少玩嘅冇所謂啊！小賭可以怡情啊，大賭可以創家立業係嘛？人哋講㗎嘛，咁誇張咩？贏就阿彌陀佛啦，唔贏啊阿彌吉帝啊，大佬冇咁搞喎，係你嘅財就入你嘅袋啊，唔係你嘅財唔入你嘅袋。所以咧，仲有背後講你壞話嘅人咧，你用佢，佢係叫婚啊，同埋陷害啊，同埋意外啊，佢都可以幫你化散，等你嘅福氣保佑你。我哋人啊，福大命大嘛，財氣大。人有福氣係唔同噶，冇福氣講句説話都係假嘅，講乜嘢人哋都唔聽你嘅。所以你去到邊度都好，呢兩張符人哋會尊重你，你哋不妨試下用下。你去到邊度，全世界人哋尊重你，仲有唔會俾你刁難嘅，唔會刁難你嘅，好嘢呢度英文叫咩啊？ Settle for you, no problem you profit 所以咧仲可以創業、興家、立業、平安、保佑、趨吉避凶鎮宅穩定嘅磁場，保佑屋企人平平安安同埋順心順意，佢可以幫到你，甚至乎減少意外同埋阻礙。同埋病氣攻心一時我哋好驚病細病都唔好要啦，一世都唔病一病就瓜老襯啦，好多係咁樣。我哋好驚，仲有又生 cancer 啦，又心臟阻塞啦，又話通波仔啦，又話糖尿病啦，又話血壓高啦，話嗰啲我聽到好怕嘅啫，啱冇先？嗰啲冇辦法，我哋避免就避，但係有病都要睇醫生㗎，先要食藥㗎，冇辦法嘅呢啲嘢。但係呢樣嘢可以幫你驅走嗰啲病氣你有病氣跟住你做咩有啲人咳剩一年都唔好咧？有啲做咩有人衰就會生蛇咯，人衰就生蛇㗎啦，阿莊咪咁咯。所以條友講唔聽嘅，成日喺度搞震就阿莊所以你咪生蛇咯。你唔搞震邊會生蛇？蛇邊會揾你嘅？係咪？阿蛇見到你又或者你見到阿蛇又或者。好地地唔生，何地生咩蛇啫？好心理啦，係喎，生錢啦，睇醫生睇咗幾百醫生都唔好，拖到成2個禮拜都唔好，走嚟揾我，畫兩下就好鬼咗。係啊，真係㗎，生蛇嘅人你用去喂，因為阿莊都用去喎，阿莊今日冇嚟啊，所以講咧，去用呢個係咪生蛇馬騮金
你用佢啊！細路哥唔食飯啊，成日作悶啊、作嘔啊、嘔仔啊，都係可以用佢。大肚婆嘔仔啊，可以用佢啊，同埋胃氣脹啊，同埋成日放屁啊、啵啵聲啊，就聲啊，呢個好用，冇得頂。所以阿莊咧生蛇咧，生到佢神魂顛倒，跟住搞掂咗啦，我幫佢。我講你攞嚟用，我又幫你畫兩嘢去，咪事半功倍咯。咁啊，而家佢好咗啦，又請我飲酒，又識酒啊，請我飲啊 Golden Blue 添喎，幾捨得啊佢真係。咁樣人哋請你飲酒，你冇理由唔飲兩杯嘛，咪飲兩杯咯。係唔係叫應酬？尊重佢。啊，我要尊重阿莊。啊，所以佢又帶我食飯，咁我就陪佢一齊，大家開心食飯。邊個俾錢冇相干，最緊要 happy。所以阿莊而家好咗啦，我好開心。啊，佢好咗，我好開心。我唔想佢哋有病嘅，我唔想你哋有病，我唔想。我想你哋大家健康，明白冇？正能量。所以咧，屋企人用佢係好好用嘅，小朋友到老人家全部都啱用。而且咧，你又想轉運啊，運氣唔好啊，行衰運啊，你都可以攞佢嚟轉下你嘅運嘅，試一試嚟用下。同埋啊，都要提升嘅貴人啊，支持你啊，甚至乎生活啊，愛順利啲啊，你可以用佢。甚至乎啊，你嘅前世啊，俾你嘅前世嘅緣啊，嗰個好嘅緣分啊，跟你一世。因為我哋講因果循環嘛，啱冇先？就好嘅因果喺你身上，開花結果喺你身上，咁你就用到佢哋啦。老實講，記得喎，係嘛？啊，所以咧呢啲嘢咧，當你低潮嗰陣時，行衰運嗰陣時啊，凹耷嗰陣時啊，兜踎嗰陣時，你用佢，棘字你用佢，去幫你化解。佢係隱形嘅力量，所以係叫做陰德貴人符，就係佢咯。所以咧，呢啲屬於啊，你冇求都好，但係你有用，你有用去貴人嘅力量就後邊就嚟幫你啦。所以呢啲叫做陰德貴人符，就係呢種啦。要記得去金龍軒買，你金龍軒啊，或者去 GDK 嘅 app 嗰度買，要記得 ，OK。所以咧呢樣嘢咧，佢也幫你嘅屋企啊穩定啦。貴人招財乜嘢都齊㗎啦，所以你哋大家要記得呢樣嘢咧，真係一張就到位啊！但係一張唔夠，我用10張、18張、20張嚟用，因為明年火馬年，我要你哋順順利利。仲有啊，犯太歲嘅人啊，凡係犯太歲嘅人，你用去新嘅一年裏邊有犯太歲啊，太歲，你明冇？你知邊個冇啊？太歲係邊個啊？係屬咩啫嘛？屬馬咪犯太歲咯，你唔知咩？啊，係咪先？屬馬咪犯太歲咯，你用佢啊，你用嚟化解太歲啊，可以化太歲噶。我俾你知道先啊，我讀俾你聽下化太歲啊。啊，我讀俾你聽咗先啊。嗱，呢張係靚嘢嚟噶，叮叮叮叮。人人有份，非你莫屬。點解咧？嗱，今年咧，明年啊，唔係今年啊，新一年裏邊，2026年犯太歲嘅人，聽住屬馬嘅人，哇，又值太歲又刑太歲，1歲、13歲、25歲。37歲、49歲、61歲、73歲、85歲、87歲，犯太歲。明年犯太歲，今年你好準備啊！呢樣嘢咧就係咧，你哋要過嚟金龍軒買嘢嗰陣時，佢會送你一張，一人一份，一個人一張，我會送俾你免費，放喺荷包，或者放喺屋企嘅枕頭嗰度。紮住瞓覺，或者屋企個床頭櫃放住去，只限1年，你明白冇？仲有邊個犯太歲啊？哎呦，屬老鼠啊，老鼠犯太歲啊！老鼠多少歲？7歲、19歲、31歲、43歲、55歲、67歲、
79歲、91歲、103歲，我老誒，你是沖太歲，聽到冇啊？沖太歲啊，老鼠啊，你用佢啊，記住啊！仲有邊個係犯太歲啊？屬牛咯，嚇牛啊，屬牛嘅，唉，真係陰公，6歲就開始犯太歲，驚佢跌倒啊嘛，四圍跑啊，細路哥活潑係咁樣噶啦。6歲啊，屬牛嘅人啊，18歲、30歲、42歲、54歲、66歲、78歲、90歲、102歲，你咧就害太歲，分分鐘人哋害你啊！咁嗰條老鼠咧係叫做沖太歲，你明年做咩你都要小心，佢沖住你嚟啊！有殺錯冇放過啊，真係小心啊！所以你用呢個貴人符啊，冇搞笑啊！我嘅貴人符冚唪唥唔係淨係呢2種，冚唪唥貴人符都可以化太歲，你哋記得用，見仁見智嘅，20張喎，唔好用18張，20張撳去啊！仲有係邊個啊？除咗牛咧害太歲，仲有乜嘢你知嘛？兔仔啊 ，rabbit 啊 ，rabbit 幾多歲啊？4歲就犯太歲啦，陰公。仲有咧16歲啊、28歲啊、40歲啊、52歲啊、64歲啊、76歲啊、88歲啊、100歲啊，你哋係破太歲啊！所以你哋做工嘅人咧，做咩都要小心，會有人哋破壞你哋喺新一年。而家2025年已經好多人破壞你哋㗎啦，你哋執生啊！所以你哋呢4個太歲嚟講咧，你哋一定要用。其他冇犯太歲嘅人都要用，因為點解？其他嘅老虎啊、龍啊、蛇啊、羊啊、猴啊，或者雞啊、狗啊、豬啊，雖然你哋冇犯太歲，但係你哋犯小人啊嘛，犯天狗、犯五鬼啊嘛，犯白虎嘛有啲，所以我哋就攞佢嚟用咯，攞佢嚟用，去幫你化解。記得啊，屬馬嘅人啊，屬老鼠、屬牛、屬兔仔嘅人，明年2026年愛做生日。最緊要做生日，紅雞蛋食2粒，一定要啊！記住啊！咁樣咧，喺12月1號開始，我呢個太歲符我就開始派晒為止啊！如果係講喺 GDK 嘅 app 咧平台嗰度咧，你哋買咧，我都會送一張俾你，我會寄俾你。啊！呢個太歲符唔同出邊紙紮鋪嘅太歲符㗎，睇清楚啊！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清楚冇啊？前邊係咁樣，後邊係咁樣噶，睇清楚啊！啊，個符咒唔一樣啊，全世界得呢個款啫嚇，唔一樣噶嚇。出邊嗰啲又唔同噶嚇，我嘅唔同嘅。呢個咧仲有含有經文嘅我嘅嘢。睇到經文冇啊？冇經文唔行噶，呢樣嘢好緊要噶。所以咧，呢個咧係太歲符，係明年嘅，只限每人1張，有嚟有得送，冇嚟我哋就冇派啊，因為我已經唔夠派。舊年我都派咗幾十萬張啊，唔夠派。今年做多啲，派俾你哋最新嘅呢個。所以你哋記得，你哋去買咩產品都好，喺金龍軒或者喺 GTK 嘅 App 嗰度網上購買嚟講咧，係免費送你1張，送到晒為止，一人只限1張，有嚟有送，冇嚟冇得傾，冇送，有心你就過嚟攞，我就送俾你，你有買嘢我送俾你 ，OK， 好啦，今日同大家分享到為止啦。後會有期啦，一太歲符係咁樣噶啦，好清好楚啦嚇。12月1號開始發送俾你哋啦，祝你哋大家好運，記得咯喎，呢個咧可以化太歲噶，唔使還噶嚇，我會幫你哋還，每年年尾我都幫你哋還。有時你哋要記得點燈啊，點燈，你哋一定係點燈。你哋點燈啊！犯太歲嘅人啊，年尾你哋唔使還啊，喺廟你哋去還，喺我嗰度點燈唔使還，因為每一年年尾咧，我都要幫你哋還嘅，唔使錢嘅，包括喺入邊我幫你搞掂佢，記得啦喎，好啊！所以你哋一定要點燈，點3年，有能力點3年 ，OK。
祝你哋好運，拜拜。記得嗱，我又同大家再講清楚，你除咗買嘢咧，一人送一張，咁我冇買嘅人咧有得送冇，都係有得送，但係咧你哋唔好攞完又再倒翻嚟攞，冇咁貪心，留翻俾人哋。你亦唔可以代表人哋過嚟攞，如果對方佢需要，佢有心嘅，佢會過嚟攞呢張太歲符。其實咧，你哋冒犯太歲嘅人都過嚟拎好啲啦，鎮你嘅身之寶啊，護身之寶啊！呢個坦白講好好用噶，放屋企都好噶。你唔袋喺身上放屋企都好噶。呢個係限一年嘅啫，有 expire date 嘅，所以你哋咧有嚟就有送，有買又有送，冇買都有送，所以唔可以代表人哋攞啊！咁我哋 GDK 嘅 app， 你哋網上咧寄俾你哋咧，我哋都會寄一張俾你哋嘅，你哋放心，好唔好啊？送完為止嚇，認住佢最新版啊呢個。OK， 舊年嘅2025年嘅係一張卡，但係咧2026年咧，佢唔要出卡，佢要出呢種，所以呢種咧曾經咧你哋都用過，即係每一年嘅流年唔一樣，所以用嘅嘢又係唔一樣。但係咧經文都唔一樣咗㗎，所以大家要記住咯。所以記得你哋去金龍軒嗰度咧領取免費嘅太歲符，冒犯太歲你哋都帶一張，因為點解？我要你好，我唔想你有事，我想你順順利利，你順利我就做咗我嘅功德，我就係咁簡單啫，好嘛？好啦，唔講咁多啦，後會有期啦，祝你大家好運啊！記得12月1號開始，12月1號開始，你哋嚟金龍軒，我就會送俾你。有買嘢冇買嘢，我都會送俾你大家，好冇？不過講明冇講個長氣，唔可以代表屋企人或者自己人或者朋友嚟攞嘅。佢有心，佢會自己嚟，我就會送一張俾你。你問我哋嘅工作櫃台嘅人員，佢就會送俾你。送完為止啊嚇，好唔好啊？OK 啊，拜拜。